大家好，又係我哋啦，我哋係小思怡，我係2A 馮子瑜，我係2A 郭曉蘭，我是2甲班馮子瑜 ，I am 2A Anna。各位早安 ，Good morning everyone。我最喜歡的科目是體育科。My favorite subject is PE. I love my father and mother a lot. My father and mother love me a lot. 老師說我很懂事。我說我的老師懂很多事。我喜歡對別人微笑。別人很喜歡對我微笑。No pain, no gain. Don't play video games. Work hard, play hard. Do everything with heart. 我哋都係2年班咋。當你哋仲同緊爹哋媽咪講，我要攬攬，我要錫錫，我要買玩具，我要屙便便，我要屙便便醜死鬼啊！咦？你係邊個？幾多年級？住喺邊度？有冇香港身份證？而家唔係事必要你講。你講個嘢將會成為我老公。係成為呈堂證供啊！你只係1年級就做小事。我係迪溫，全名係多維基拉瓦嘅迪溫吞路城。我嚟自斯里蘭卡，我而家讀1年班，住西貢。我好中意食薄餅，好味道。我好中意食雞，Yummy。我要專心讀書，唔做你老公。你哋可以等下嘅。你只係1年級就做小司儀？係咪破咗學校紀錄啊 ？No， 前有古人，後有本人，學好完畢，唔使頭痕。各位早晨，我記得啦。陳校長話佢以前都訓練過1年級做小司儀，仲係大。你大完未啊？大完㗎啦，等我再講多次。陳校長話佢以前訓練過1年級做小司儀，仲係大場面添。校長知道你就快要退休，祝你退休生活愉快。校長祝你身體健康，去多啲旅行，環遊世界。我要多謝陳校長會俾機會我，陳耀升小我到讀書，令我好開心，學多啲嘢。校長係咪好感動呢？校長忍住唔好喊，麻煩隔離嗰位家長遞張紙巾俾校長啦。校長，我有張紙巾，如果你有需要，我可以俾你㗎。不過我頭先擤完鼻涕喎，你介唔介意㗎？最後，我想同校長講 I love you。校長，我愛你。校長，我愛你。你頭先講乜話？斯里蘭卡話。都叫你平時要讀多啲書㗎啦。大家都要讀多啲書，學多啲嘢，知唔知啊？知道。我哋